兩邊有咩分別？兩邊嚇有咩分別？新啲，啲有樹嗰度冇樹。邊多啲樹啊？嗰邊啲樓新啲。嗰邊係攻擊性強啲嘅，哦係啊，嗰邊係冇嘢嘅，啊呢邊係防衛性啲嘅，呢邊係冇乜嘢，點解啊？因為嗰邊係中國，呢個就中國嚇，因為當時明朝啲人咧，啲中國人咧驚佢打翻轉頭，所以咧就唔俾佢搞咁多嘢，所以咧佢咧變咗咧嗰度就係矮少少，同埋呢度係冇防禦性嘅，大家睇咧係好一般嘅城牆嘅啫，喺呢度就全部都係咧保衛性強嘅地方嚇，因為呢度就打出邊個海嘅，即係嗰個海邊嚟嘅，係啦，好啊嘛，簡單講。攬住啲牌。你包公司啊？我哋影慣相，我哋唔影咗又唔使預啊，冇抹咁。我又話俾我影啊！你知呢度好靚嘅啫，你睇唔睇到啫？呢度好我要靚。影啊！差粒石仔落去。我即係下張隔離。好，多謝。去的啊，是吧？麻雀，麻雀，有没有麻雀？有啊，鸟花的。哎，今天城牆啦，呢個就係哪吒廟，呢個就係大三巴，同埋我哋頭先去咗個大炮台，呢四個都係世遺嘅地方嚟嘅嚇。首先睇睇呢個城牆先。就係有錢人聚居、華人聚居嘅地方，所以你見翻西環咧，好多有錢人嗰啲地方就係啲人有錢人聚居嘅地方。門出去咧就係啲鄉下地方啊、農村嘅地方嚇。咁所以咁樣去大家去睇呢樣嘢嚇。呢個城牆係起於幾時咧？係1569年嗰段時間起嘅，係16世紀中葉起嘅嚇。大家睇翻呢個城牆好堅固㗎，係啲蠔殼粉同埋啲泥石造成嘅嚇，可以去摸佢嚇，亦都係。3.2個字，大標啊！依家唔好行住，影相，唔好解散住。起於幾時咧？起於1889年嚇。呢個咧係我哋以前澳門一個有錢人姓盧嘅咧，叫盧華少，又叫做盧九啊，又叫盧九嚇，係一個有錢人嘅地方。咁佢係一個做咩生意？係開銀行嘅。大家知唔知咩叫銀行啊？係啦，即係銀行嚇。咁啊，到舒服啊嘛。哇！呢邊個仔好得意啊！嗱，其實呢個有個名叫咩？叫議事亭前地。點解叫議事亭前地咧？因為咧對面有一個叫民政總署，呢個民政總署咧係於1784年嘅。但係喺1784年之前咧，
佢當時嘅建築物係一個中式嘅亭，呢個亭係攞嚟做咩咧？就係俾啲中國人同葡國喺度交涉、收錢、收官銀，嚟係喺度住，因為呢度係有錢人住嘅地方嚟嘅嚇，所以呢度咧就係叫做當時係叫議事嚇，就叫議事亭，前地就呢個位置，就呢個位置嚇。OK， 介紹翻呢度，呢個就係人字旁，人字旁嚇，係一個南歐式嘅建築，當時係咩嚟嘅咧？係一個澳門嘅慈善機構，係由第一位主教打嚟爭嘅。OK 啦。我哋而家去睇博物館嘅博物館嚇。四個人四個版本。係好香嘅呢個。